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一齊嚟到中山，試住呢間經濟實惠嘅民宿，住2晚只需要500蚊，人均消費每晚都只係62個半咋。嚟到中山當然唔少得去揾嘢食啦，我哋就去咗食甜品，去按腳60分鐘只需要118嘅粥肉店，點少得逛商場行超市啊！仲叫埋美團外賣做宵夜食石岐乳鴿。仲走訪咗2間喺網上揾到嘅主題餐廳，一間有可愛食品造型嘅 cafe， 呢一間亦都用 Hello Kitty 做主題嘅日式料理喎，到底又好唔好味呢？飲茶嘆點心就揀咗呢間東星國宴大酒樓。原來中山都有私房菜，我哋就試咗佢嘅鐵板牛柳、生腌絲堪、石岐乳鴿、奄仔蟹、香煎金蠔，睇見都流晒口水啊！行程嘅尾段，我哋仲去埋澳門坐呢架 Hello Kitty 巴士，精彩嘅行程同大家一齊出發 ，Let's go！ 首先，請大家高抬貴手，按一下點讚同訂閱我呢個小小 channel， 等我可以製作多一啲高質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希望我呢個小小 channel 能夠成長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哋由太子搭直通巴喺中山國際酒店度落車。回程返香港仲可以喺呢個售票處即時買飛返香港添㗎。中山吃喝玩樂第一站，梗係食啲嘢先啦。呢間糖水店喺中山嘅石岐區，門外嘅裝修都幾清雅。睇下有啲乜嘢食先啦，有港式蘿蔔牛雜，甜蜜滿滿大滿貫；瓶裝糖水系列，南乳雞中翼、麻心流薯，6款唔同味嘅刨冰、班蘭河粉，5款味道嘅手作豆腐花，仲有 XO 醬炒烏冬。傳統糖水有陳皮紅豆沙、海帶綠豆沙賣6蚊。手作甜品都係賣12蚊到28蚊咋。除咗糖水之外，仲有麵食可以選擇，價錢亦唔係太貴。我哋就叫咗呢個酒釀桂花茉莉樂18蚊，用開心果磨成嘅開心糊25蚊，2款都綿滑好味。試下呢2款瓶裝糖水先，無花果蘋果雪梨水同埋茅根竹蔗馬蹄。清甜好味有驚喜，都係12蚊。小食雜錦19蚊，有酸醋蓮藕片、炸雞、咖喱魚蛋、滷水翼尖、腸仔、酸醋青瓜。試下先，蓮藕片爽脆帶陳醋味，炸雞暖暖地，味道唔錯，陳醋青瓜清甜爽口。魚蛋就略嫌唔夠咖喱味，滷水翼尖都算入味，香煎腸仔味道正常。港式蘿蔔牛雜都好入味㗎，唔錯。呢啲港式小食仲吸引咗好多本地人光顧㗎。不過呢杯薑汁奶就有啲淡，亦都唔係好夠薑汁味啦。食飽飽，我哋就去民宿 check in 啦。中山嘅主要交通工具就係坐滴滴啦。呢度嘅升降電梯係唔俾電動車入噶，咁樣做就真係安全好多噶。民宿位於中山嘅東區，附近有大型商場 Coco City 同萬象匯。呢間民宿門外嘅感應燈有少少失靈，感應唔係太好。室內嘅燈如果開晒就光線充足。有 WiFi 供應，網絡質素算唔錯，仲可以睇到香港嘅電視台。單位大概有1500尺，乾淨企理，感覺都算良好。餐台上放咗茶杯，都算整齊。有客飯廳，仲有一個開放式廚房。
開放式廚房入面可以放得落大型嘅雙門雪櫃，有可以明火煮食嘅雙頭煤氣爐、電水煲同電鍋，有基本嘅餐具同清潔用品。廚房入面就係可以洗衫嘅露台，三房一廳，客廳洗手間就係踎廁，有風筒同一次性毛巾供應。房間算乾淨企理，揾唔到有灰塵同毛髮。有衣櫃、窗台可以放背囊，窗台位仲有插蘇可以放手機充電添㗎，唔錯。三間房，其中有一間係主人房。主人房有座廁，但係沖涼就冇乾濕分離。客廳外面仲有一個露台，同大家一齊睇下外邊嘅環境啦。呢個民宿嘅樓層唔算太高，但係外面嘅環境真係非常之開揚。房租500蚊2晚，電子門鎖，唔使鎖匙。跟住我哋就去呢間柏益咖啡嘆下午茶。呢度位於中山市嘅東區，鄰近紫馬嶺公園。呢間咖啡用咗 Hello Kitty 做主題㗎。見到門口兩旁嘅公仔就會爭住打卡呃 like。店鋪雖然細細間，竟然仲有2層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蛋糕仲有公仔頭嘅擺設，睇落又幾好味咁喎。店鋪嘅裝潢雖然簡單，但係都用咗好多擺設去吸引人。玻璃窗同牆上嘅貼紙。室內每一個毛公仔都用咗好多心機，令你開心。Hello Kitty 魔鬼筋肉人都係第一次見啊！仲有5款公仔嘅膠手套任你用。有嘢食啦！侍應拎埋嚟嘅時候睇見好開心㗎，有驚喜。我哋叫咗 Hello Kitty 漢堡、切卡華卷蛋、凍咖啡同埋雜果賓治。雜果賓治加埋新鮮嘅水果，透心涼，好飲。朱古力卷蛋鬆軟，加埋忌廉，好好味啊！呢款 Hello Kitty 造型嘅漢堡包，望見佢咁可愛，真係好想一啖咬佢。睇下佢裏面嘅餡料有啲乜嘢先。有芝士、火腿、漢堡扒、青瓜同生菜，加埋千島醬嘅醬汁，又幾好味喎，唔錯。呢間下午茶嘅質素比想象中好，可以一試。跟住我哋就去附近嘅紫馬嶺公園散步。晚飯就試下呢間營燒鳥。大門望落去好似好高級咁喎。入到嚟感覺嘅價錢應該算係中上。來都來了，就試下啦。餐廳嘅裝潢喺中山嚟講算係高質，有日式料理嘅吧台，會唔會有我媽家姐食呢？呢邊就有張打卡位2人台。隔籬就有張梳化位4人台，想坐呢度就要提早預約。
餐廳嘅裝潢算係高質，服務員嘅態度亦都親切有禮。每位附送咗2粒酸蘿蔔，同雲吞麵店嘅蘿蔔一樣微酸帶爽脆。我哋仲即刻叫店員攞佢嘅招牌 Hello Kitty 俾我哋打卡呃 like。有嘢食啦，我哋就叫咗紫蘇雞腿肉、雪山蟹子沙律。呢個紫蘇雞腿肉做法好似燒鰻魚咁，咬落爽彈，味道唔錯。蟹子沙律除咗有蟹子之外，仲有青瓜絲、蘿蔔絲、蟹柳絲，同香港食日本料理嘅差唔多，都係清甜爽口，蟹子彈牙，好新鮮。刺身就有北極甜蝦1份，三文魚腩刺身2份。兩款刺身都係鮮甜好味。呢款啤酒就係22蚊。呢味鐵板鵝肝用一隻好靚白色貝殼紋嘅碟裝住，賣相精美，睇見都流口水啊！鵝肝下就係烘多士，面就係魚子醬，半碟有藍莓果醬同埋幾粒新鮮藍莓。鵝肝入口即溶，多士亦都好香脆，魚子醬味道鹹鮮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呢個係本節大拖羅壽司，配幾粒魚子醬，令到拖羅壽司更加好味啊！呢個哈密瓜就喺大眾點評打卡送嘅，味道同日本哈密瓜一樣，我諗應該喺日本直送過嚟㗎。跟住我哋就去附近嘅 Coco City 度行下，估唔到呢度夜晚非常熱鬧，門外有好多小型嘅機動遊戲，仲有好多家長帶小朋友嚟呢度玩遊戲添㗎。同大家一齊入去行下啦！商場晚上嘅人流都唔算少㗎。呢個商場有好多大型嘅服裝品牌，當然唔少得超市啦。同大家一齊行下呢間天虹超市。門口位就放咗好多鮮花同埋盆栽嘅肥料，估唔到鮮果盤都好搶手喎，幾乎賣晒。呢款海南芒果賣9個9毫9。呢度嘅生果亦都好新鮮㗎。咁我哋都買啲嚟試下啦。呢度4隻香蕉就賣8蚊。睇嚟蔬菜亦都係好搶手㗎。呢隻係有機可生食雞蛋，賣15個9。呢邊就有黑木耳同乾冬菇。呢邊就有啲五穀雜糧。再隔離就有啲參茸藥材。仲有啲花茶同韓菊。
凍櫃入邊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食品，款式比香港仲要多㗎。三晚嘅皇帝蟹就賣699蚊，波士頓龍蝦就賣299，大鮑魚14個9。海鮮嘅種類真係唔少㗎，肉類嘅款式亦都有好多啊！我哋有4個人住2晚，都已經滿載而歸啦。原來呢度嘅西瓜要先稱咗先可以嚟呢度埋單㗎，我哋就要揾人返轉頭稱下幾多錢。返到民宿啦，統計一下我哋買咗啲乜嘢先。哈哈手打瓜子13個9，薯片7個5毫3，沙漠玲瓏番茄10個8毫1，雙華梨9個9，公仔麵風味排骨味2個9毫9一個，白醬豬骨麵4個9毫9一個，迷你杯麵就12個9一 pat， 皇帝蕉10個3毫2，純正水一 pat 就係15個3毫3，麒麟西瓜30個9毫7，啤酒就係13個半一罐。連埋個購物袋，我哋就用咗148個1毫3。嚟到中山點可以唔食乳鴿啊？我哋仲試下用美團叫外賣乳鴿返嚟做宵夜，揀咗鹹菜豬骨粥23個8，爆炒花甲42蚊，豆豉鯪魚油麥菜25蚊，紅燒乳鴿46蚊。外賣到有嘢食啦！我哋就叫咗呢間叫魚軒嘅餐廳，送到嚟大約30分鐘，總價係134個8。我哋就叫咗4樣嘢，個青瓜係店家送㗎，有驚喜。呢個豉椒炒蜆炒得夠入味，唔錯。乳鴿嚟到雖然只係暖暖地，但係都好夠味呀，好味。鹹菜豬骨粥粥底香濃，亦都算唔錯。豆豉鯪魚油麥菜亦都足料香口。店家送嘅炒青瓜微暖帶香，唔錯。食完宵夜，我哋仲試埋頭先喺超市買嘅西瓜，原來係黃色西瓜，仲有核添。不過都幾香甜多汁，同紅色西瓜嘅分別就唔係好大，都幾好味㗎。聽日我哋就會去東星閣宴度飲茶，做118蚊嘅腳底按摩，晚上仲去一間好食嘅私房菜。希望大家繼續睇呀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影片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分享出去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